Sherman。Hi。我咧一陣就想同 Joey 二人世界，同 Rainbow 咧就麻麻地。咁啊？咦，咁嘅樣約咗男朋友啊？咁就啱啦。嗱，睇下佢對小朋友咧有冇愛心。Rainbow， 一陣咧你就要聽 Auntie Sherman 話啦，知唔知啊？拜拜。拜拜。好啦，我哋走啦。Jason。Sherman。呢個係我外甥女 Rainbow 啊。OK。婆 Hello。婆。哥哥。Hello Rainbow。今日咧，我妹同妹夫想二人世界，所以你唔介意㗎嗬？唔介意。咁啦 Rainbow， 今日就等 Jason 哥哥做你嘅導遊，帶你玩好冇？好啊。好。哥哥，我入去玩。你想玩邊樣嘢先啊？全部多住玩。好啊。你真係咁好精力？哥哥睇衫。等我哋慢慢睇，順便幫 Rainbow 添置啲冬裝啦。咦，今日係假期，晏啲有啲 DIY workshop，可以同 Rainbow 玩下添噃。哥哥想學溜冰啊，哥哥你睇下。你想玩啊 ？Rainbow 對溜冰咁有興趣，不如我哋一齊去玩下。而且呢度仲有得學溜冰表演添。好啊，我幫你哋影相啦。好唔好玩啊？呢度有時咧仲會有冰球比賽。Rainbow 啊，第時 Jason 哥哥帶埋你嚟睇啊！好啊。哥哥想去睇。好啊，嚟。你睇，似乎 Rainbow 已經揾到心頭好咯喎。Rainbow 襯埋呢間房，成個小公主咁啊！哥哥，我聖誕禮物。你要聖誕禮物啊？唔准咁曳㗎，點會問攞禮物㗎？唔緊要啦，不過你要做一個乖嘅小朋友先可以有聖誕禮物㗎喎，得唔得先？得。如果係小朋友嘅聖誕禮物，我就中意送益智圖書啦。贊成，等我去揀翻本圖書俾 Rainbow， 你哋喺度玩住先啦。但其實咪哥哥對小朋友好有愛心㗎，叫佢送兒相啦。